歡迎收聽我哋呢一個咧，差唔多1年都冇更新到嘅呢個狼與香辛料嘅節目啊，咁係一個 podcast 節目嚟嘅，咁大家咧當電台聽就可以噶啦。咁而我哋今日咧要講嘅咧就係而家火熱咁樣上映緊嘅 Spider-Man Brand New Day 啊，非常之咁犀利啦嚇。咁喺一個最新公布嘅呢個北美票房數據咧，喺呢個2026年7月31日啊首映當日咧，已經超越咗呢個復仇者聯盟4噶啦。咁啊，蜘蛛俠呢個 IP 咧就係咁威水啦。咁但係咧，我就唔係一個 Marvel 迷啦，單純只係中意關注下蜘蛛俠咁樣嘅啫。咁所以呢條 podcast 咧就唔會有太多嗰啲咩彩蛋分析啊，嗰啲咩細節解構啊、人物拆解啊，冇呢啲嘢嘅。呢一度咧係輕鬆傾偈台嚟嘅，就唔會話太過 hardcore 嘅。咁但係講真啦，我好誠實咁同大家講咧，其實今次咧係我第二次錄呢個 podcast 嘅，因為尋日都錄咗，但係咧尋日錄咗一次咧講到1999啊，咁希望今次錄多次咧就會滿意啲啦。咁但係都有機會今次都係1999㗎，不過唔緊要嘅。我哋講蜘蛛俠咧就一定要有愛老師啊，愛麗絲啊，你好，愛麗絲你好 ，Hello， 麻煩你拋頭第一句咧，可唔可以俾個冇劇透嘅觀後感我哋聽下先啊？冇劇透觀後感就係、我好中意 Spider-Man 啊！我好中意 Spider-Man 哦，咁簡單嘅咩？唔得，再多少少，如果唔係啲觀眾屌嘅。OK 好啊，咁我自己睇完咧，就因為我自己係好中意 Marvel 啦，咁所以我亦都好中意 Marvel 入邊嘅 Spider-Man 嘅，係啦 MCU 裏邊嘅 Spider-Man 啦。咁而且我亦都之前喺即係唔同嘅平台，即係 PS4 同 PS5 咧都有追過 Spider-Man 裏邊隻 game。咁今次咧睇完Spider-Man 4之後咧，我覺得佢裏邊加入咗好多我之前玩 game 嘅元素落去咧，就好有親切感，係啦。呢個就係我唔劇透之下嘅一個感想，真係好正。佢啲動作嘅即係啲氛圍啊、分鏡啊，所有嘢都係即係俾我嘅感覺就係同之前頭3集 Peter 係成長咗好多咯，係啦。咁我都俾個冇劇透觀後感啦，因為我本身咧就係細個已經係睇 Tobey Maguire 嘅蜘蛛俠啦，即係初代蜘蛛俠啦，跟住到 Amazing Spider-Man 啦，到跟住就係 Tom Holland 做嘅而家嘅 Marvel 嘅 Spider-Man 啦。咁我因為即係有少少老屎忽啦，我就不嬲咧第1、2集，即係講緊 Tom Holland 嘅第1、2集咧，我都唔係太中意 Tom Holland 做嘅呢個 Spider-Man 嘅，因為覺得好似好喜劇啊，好似係喺度玩緊嗰啲校園開心任務咁樣啊，我就唔係太中意。咁但係自從經歷咗呢一個2021年嘅呢個 No Way Home 啦嘅結尾係一個梅姨姨死咗之後啦，跟住到而家 Brand New Day 呢一個，我覺得係真正 Tom Holland 版蜘蛛俠嘅重新開始，亦都係佢成長嘅一個真正嘅考驗，所以令到我對呢個 Tom Holland 嘅蜘蛛俠咧整個系列我都改觀晒啊！雖然以前可能我都有少量表達過唔係咁中意佢嘅感受啦，咁但係而家我係對佢改觀啦，已經係咪覺得好欣慰啊？我老師，我而家重新愛上佢。係嘅，因為我聽到你同我講話，你睇完出嚟想二刷嘅時候，我都嚇咗一跳。因為平時喺呢個位裏邊，我哋係會打交噶嘛，我一定係爭 Tom Holland 嘅 Spider-Man 噶嘛。咁但係竟然你同我講話你想二刷嘅時候，我都嚇咗一驚。加上我係喺日本咧，咁其實係比起香港係遲差唔多成1日先有得睇嘅，所以我就聽到你咁講完之後，我都好興奮同雀躍。裏邊係究竟咩劇情可以令到你改觀呢？咁樣，我覺得其實都要同自己個人成長有少少關係嘅，因為如果你呢套戲呢，如果你個人係年紀越大呢，你會越有感受咯。因為好似自己咁樣啊，你硬係會有啲嘢失去，然之後你再慢慢去接受啊。即係其實呢套戲，我覺得如果個中心思想就係講緊你要接受，你要放下，繼續向前行。我覺得係我覺得嘅話呢，就係比起放下同接受，我覺得係要接受自己嘅改變咯。即係或者唔一定係自己，係成個社會、成個自己，即係人，即係成長經歷嘅轉變咯。你要接受翻而家你經歷緊嘅嘢，同埋之前經歷緊嘅嘢已經唔同晒啦。即係呢個社會係不停咁樣進步又好，自己嘅個人成長經歷都係不停咁進步，要接受改變呢個事實，
而去接受翻一個自己一個重新嘅自己咯，係啦，喺我角度嘅話。或者叫做再了解多啲自己，再重新認識自己啦。咁但係我哋可以自身反思都好多㗎，即係好似 Spiderman 就一直係而家好多媒體啊、IG 嗰啲都講緊就係其實係我哋自身嚟嘅。所以點解 Spiderman 係一個鄰居咁嘅形式嘅存在，就係佢會反映到好多我哋自己本身嘅生活，我哋遇到嘅難關。咁我哋講咗一啲冇劇透嘅觀後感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講少少大綱之後咧，我哋今次咧係有規劃少少嘅，我哋會分3 part 去講啦。咁一陣間我會提到嘅，我哋而家講少大綱先。咁今集咧就係主要就係講 Peter Parker 孤身一人啦，承受呢個遺忘咒啦嚇，繼而平靜進入呢個一人之境啊。同時咧亦都迎嚟一啲肉搏上或者意識上嘅層面嘅一啲大挑戰啦。咁我哋分邊3個角度咧，就係分別咧就係想 MJ 同 Peter Parker 呢個感情線啦，今次嗰啲戰鬥戲啦，同埋講呢個新嘅敵人啊 Jean 嘅，我哋會用呢3個角度去講呢套戲嘅，就唔會話由第一秒呢 part 講咩，第2 part 講咩，第3 part 講咩，咁樣切入咧就有啲亂嘅，所以我哋直接就大主題咁樣去講故事會好啲啦。咁我哋先咧就係講下啲問世間情為何物嘅事情先啦。咁啊 MJ 同 Peter Parker 呢個感情線咧，我覺得係要交俾你呢個 CP 推去講多啲嘅，將個環節交俾你講好啲。我嘅話啦，因為而家咧睇完即係成套電影，其實分咗2批人嘅。咁一批咧就係覺得MJ 係記得翻之前嘅嘢，有一啲人咧就會覺得MJ 其實都仲未記得翻之前發生嘅嘢啦。咁如果以我自己就會係偏向相信 MJ 係已經記得翻以前嘅嘢嘅，係啦，因為喺 Jean Grey 嗰度咧，其實喺隱約即係施緊叫做佢嘅能力嘅時候咧，咁 MJ 雖然定咗格，但係佢嗰下流咗嗰2行眼淚嗰下咧，我就會覺得係唔係因為嗰個能力影響到 MJ 可以記得翻起以前嘅嘢咧？即係我係有即係切入係呢個，即係我係支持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先嘅，因為加上係最尾嗰段咧，其實有少少 open end 嘅。open end 嘅意思係指點樣咧？就係去到天台嘅時候 ，MJ 攞咗條鏈，揸住咗條鏈，好似知道呢條鏈係邊一度嚟咯咁樣嘅狀態啦，係啦。咁我就加上我唔捨得 MJ 同埋 Peter 呢條線，即係成個即係感情嘅story， 好似即係一筆過冇咗。我自己心底裏邊係唔想嘅，係啦。咁所以我就偏向係相信 MJ 係記得翻起以前嘅回憶咯，係。咁即係頭先聽落，主要就係嗰2滴眼淚啦，同埋條鏈啦，令到你偏向覺得 MJ 已經記得啦，係嘛？係啦，係冇錯，係啊。MJ 記唔記得咧？我就覺得都係繼續係有啲懸念啊，好難呢一刻講死。但係我肯定肥仔 Nick 咧就一定係仲未記得嘅，因為佢最後佢嗰個同Peter Parker 喺度打手嗰個位咧，其實因為佢最後叫咗 Peter， 但係因為 MJ 係有爆過佢個名啊，有一度係爆咗佢個蜘蛛俠，佢重新認識蜘蛛俠，重新知道佢係 Peter Parker 蜘蛛俠之後，佢咪爆咗一下佢叫 Peter 嘅，所以佢最後肥仔 Nick 講 Peter 其實只係因為MJ 爆響咗咯，我覺得就唔係真係肥仔 Nick 唔係真係記得咯，我覺得。所以其實呢個好大嘅懸念就係邊一個記得起先，邊個唔係咯？邊個係即係一個循環啊！我覺得呢個寫得幾好嘅位就係俾我哋有自己一個 FF 嘅空間，係啊。其實係雖然我見到上網 Flat 上面咧就好多人即係討論緊嘅，熱度都好極端啦。咁但係喺我角度咧，咁就即係其實唔需要拗嘅，因為某程度上係 open end， 你相信邊邊咧就相信邊一邊啦，係啦就 OK 噶啦，係。唔緊要喎，而家已經有新聞講出咧，未來5集嘅蜘蛛俠都已經喺度計劃緊噶咯。而家好多消息喎，又話咩又有可能有新接班人啊，啲人會講緊會唔會係嗰個黑人細路啊？即係咧喺醫院最後咧，嗰個黑人小朋友咧，啲人會揣測佢會唔會就係遲啲嘅 Miles 咯？你點睇咧呢個位？亦都有人講過咧，就係話蜘蛛俠喺中途救咗即係踩單車嘅小朋友先係 Miles，所以其實
有好多唔同嘅説法。咁但係死啦，我應該點講？黑色皮膚嘅小朋友咧，咁其實大體上大家都知道個引子係想講邊個噶啦，係啦，即係第一個出現定第二個出現嗰個應該唔重要，最重要就話俾我哋聽，之後未來嘅方向咧就一定係會擺 Miles 入去呢個 MCU 裏邊咯。每一個黑人小朋友都有嫌疑啦，係咪？冇錯冇錯。我記得我喺開戲之前，我哋兩個都未睇之前咧，我同你講話有機會呢一集係有 NTR 噶，點知真係有咯，就係MJ 同另外一位現役嘅男朋友，新嘅男朋友就嘴咗咯。係啊，你中唔中意 NTR 噶？唔得，喂，唔得，係啦，我都接受唔到嘅，即係喺呢一條嘅感情線裏邊，我係接受唔到 NTR 嘅。寫得我好中意 NTR 喎。喂，你中意啫，我唔中意啊嘛，即係 I mean 可能喺其他方面嘅電影上面咧，我嗰個感情咧其實冇咁深嘅。就照個 flow 去咧，我 OK 接受到，但係唯獨是就係 Peter 同埋 MJ 呢一條感情線咧，我係接受唔到咯。我覺得佢哋係應該係純潔嘅愛情故事，係啦，就唔可以太多呢啲污穢嘅思想喺入邊啦，唔得啦。唔係啊，但係咧，因為自古以嚟咧，即係你睇《神雕俠侶》，小龍女都係俾人 NTR 噶嘛，因為楊過都係俾人 NTR 噶嘛，即係小龍女都係俾人侵犯咗噶嘛。今次呢個咧 NTR 咧係一個點講啊，令到個主角突顯嗰個孤獨感同埋嗰個悲傷感係最大嘅一個催化劑嚟嘅。嗯，所以我覺得必定係要有嘅呢個位，我都係 keep 住繼續要同你打交。好，但係明嘅呢個位，因為係要話即係突顯到嗰個即係個劇情走向啦，就係 Peter 要嘗試去面對失去咗嘅嘢。又或者係要嘗試面對已經改變咗一切嘅事情，去令到 Peter 呢個角色係再更加即係唔可以叫用黑化嚟形容啦，就係有一個突變喺度咯，就影響到佢嘅裏邊嘅蜘蛛基因突變咗啦，咁樣嘅催化劑咯。即係講黑眼蜘蛛俠啦。嗯。咁我哋可以諗少少戰鬥戲啦，因為今次咧呢一套戲呢，其實就係上戲嘅導演執導啦，亦都今次咧亦都有今次嘅武指，亦都係成家班嘅人啦。咁你都解釋咗點解今次咧嗰啲戰鬥戲咧會少咗好多 Marvel 常見嗰啲虛擬打鬥嗰啲 CG 啦，反而多咗好多高難度嗰啲實拍嗰啲吊鋼線啊、街頭埋身肉搏啊、嗰啲長鏡頭嗰啲一氣呵成嗰啲動作片嗰啲節奏啦，有少少港式功夫嘅味道啦。咁我都有睇上戲嘅，上戲都係一啲肉搏打鬥比較多嘅，着重翻個功夫味比較高嘅電影啦。我亦都有做咗少少資料搜集。咁今次呢一套戲呢，就唔係喺紐約拍，因為今次好多街景啦。咁但係紐約呢，就唔能夠為佢哋提供一個好方便嘅拍攝嘅地方，所以咧佢哋最後去咗倫敦，佢哋最後英國拍嘅。咁嗰度可以佢哋係租晒成條街俾佢哋全日任拍任吊嘅。咁今次嗰啲戰鬥戲呢，同埋最後嗰個位最深刻，令我最深刻就係呢，佢最後嗰個可以收放自如，用到黑瞳自身噴蜘蛛絲嗰個戰鬥風格呢，佢最後好似功夫嗰套戲係如來神掌層壓式咁樣由高空俯瞰衝落地下嗰個就有呢個 feel 咯。今次啲戰鬥戲你有咩評價？好似你想講遊戲少少嘅嘢。係啊，因為嗰個戰鬥風格啦，有一啲即係招式啦，其實喺遊戲裏邊已經出現過噶啦，而且係 Tom Holland 都有講過呢一套戲嘅有某一啲嘅打鬥嘅動作啦，其實都係參考自 PS4 同 PS5 裏邊嘅Marvel Spider-Man 嘅古仔裏邊去參考翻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玩過呢隻 game 咧，其實係嗰個投入度係會更加大，同埋加上佢啲街景啊或者特效裏邊咧，我自己覺得係同我平時打機啦已經出入即係唔大咯，即係個違和感唔算話太過重，係啦，即係所以就我覺得係有一少少哇翻咗去將我平時好中意打嗰隻 game 加最中意睇開嘅 Marvel Spider-Man group 埋一齊，有一個 combine 個位係我自己覺得係幾中意咯，
係啦，即係個投入感大咗啊！俾我即係之前咧第1至第3集咧，雖然嗰啲劇情走向其實我好中意嘅，因為比較 MCU 嗰種幽默式嘅搞笑位啦。但係今次咧，咁就相對地，因為有接觸過隻 game，而且亦都係隻 game 裏邊係我自己咁多隻 game 裏邊係唯一打爆嘅2隻，係啦。咁所以我係相對地對我嚟講感觸咧比較特別深咯。應該咁講，我所有嘅遊戲咧都有玩嘅，即係買翻嚟點都會玩啦。但係爆機咧真係啦，認真去唔睇攻略，淨係齋睇所有嗰啲劇情走向，自己一個人打咧，就真係得 Spider-Man 嘅1同2咯。真愛組啊！當然。咁我哋最後就係講呢個新嘅敵人阿 Jean 啦。好啦，咁呢個新角色 Jean 咧討論度非常之高。官方一開始咧就喺呢啲 trailer 嗰度咧刻意咁賣弄佢個真實身份同角色啦，專登逼咗佢把聲啦。咁其實咧阿 Jean Grey 佢咧係一個變種人嚟嘅，原來。咁我哋喺慢慢劇情嘅推進亦都知道啦，佢係識得用呢個鬼上身能力噶啦，而且可以跳躍啊33英尺，即係差唔多10米之內嘅人咧都可以俾佢咁樣跳躍啦。最初佢就係上阿婆身啦，之後又侵入咗好多唔同嘅好似直升機嘅飛機師啦、保安啦，總之乜嘢都俾佢入侵過嘅。咁最初營造到佢好似個壞人咁樣啦，咁但係最後就係 Marvel 嗰啲戲就係其實佢都係細個有啲心靈創傷，就其實佢唔係真正嘅壞人，我哋要叫局長啦。真正嗰個敵人其實就係黑人局長啦。咁我哋會喺戲裏面見到好似係一個 fake 中 fake 啦，即係 Peter Parker 都俾佢 fake 咗啦。佢最初都以為解決咗 Jean 就解決咗成件事啦，但係其實唔係啦，係因為呢個黑人局長，總之佢嘅目的就係要剷除晒所有變種人啦。咁呢度又關乎到少少係呢個 X-Men。想講咧，我琴晚一口氣已經追晒 X-Men 1至3啦，而家準備第4都睇埋啦，係啊，即係喂，因為我自己咁啱睇咗啦，咁係因為喺 X-Men 裏邊嘅 story 係會有一班人，亦都類似係有政府嘅組織咧，係唔中意變種人嘅，咁所以相對地，今次 Spider-Man 裏邊嗰個局長咧，就應該係其中一個員，就係唔中意變種人嘅人，要反對佢哋嘅人，係啦，就覺得佢哋有威脅性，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局長係偏向係捉啲變種人去做實驗咯，係啦。講完㗎啦。即係簡單地咁樣介紹嘅話，係啦。咁而家將X-Men 嘅一個角色啦，夾硬拉咗入去 MCU 呢度啦，其實都引起咗好多嘅討論度啦。咁主要係因為咧，呢個演員啊，呢個叫沙蒂辛克嘅呢個年紀輕輕，但係佢嗰啲演技咧係好犀利。佢喺荷里活電影圈咧，原來已經係勁高評價咯。因為佢做過嗰啲咩怪奇物語啊、恐懼大街嗰啲咧，都全部係一致好評嘅。佢個荷里活成就係童星咁嘅出身咧，已經係有勁深厚嘅底子嘅，所以同埋佢個顏值都係非常之咁高咯。咁我自己會期待就係 Spider-Man 下一套即係叫 Tom Holland 嘅第5集，佢會唔會翻嚟救場？我覺得佢係會翻嚟救 Peter Parker 咯，即係好似嗰啲突然英雄進入嚟英雄救美嗰種咁嘅方式嚟，可能會幫 Peter化解啲危機或者擋一擋咯，我覺得係咁咯。你覺得會唔會？我覺得就未必啦，因為你覺得呢個角色完啊？我覺得唔係呢個角色完，而係呢個角色會擺喺切入去其他嘅 story 裏邊。因為如果睇翻 X-Men 裏邊咧，呢個女仔咧係變咗一個初代 X-Men 嘅，即係一個角色咁樣咯，即係一個比較重要嘅角色。所以其實所以佢個重心啦喺我自己嘅認知或者我個諗法上面咧，就覺得唔會偏向喺 Spider-Man 入邊再出現噶啦，即係可能下一個古仔會多翻少少Spider-Man 嘅 University 嘅元素落去，係啦，係咪 University 啊？我自己覺得我係想係佢繼續喺 Spider-Man 嘅故事，而且係可以點講咧？我最希望係可以佔據到呢個 MJ 同 MJ 可以變成
三角戀嘅一個席位咯。 No 係咪好 PK 啊？ No 諗多咗啦，因為佢已經有一個CP 噶啦，喺 X-Men 裏邊係啊，所以唔會係 Peter。唔係，佢而家唔存在噶嘛，唔存在噶嘛，佢 X-Men 其他嗰啲。唔係，之後應該下套嘅復仇者應該有機會出嚟啦。咁我再分享咗少少嘢啦，我再分享少少嘢，補充翻少少嘢先。即係呢位演員咧，佢喺《怪奇物語》裏面咧，佢都係俾人用超能力、精神折磨到廢嘅。但係佢嚟到 MCU 呢個蜘蛛俠4咧，佢就係反而用精神力去折磨翻人咯。即係佢都俾人折磨得多啦。其實呢套戲係一個少少嘅彩蛋，就係佢喺呢套戲折磨翻人咯。係風水輪流轉啊！真係。我哋最後講一講啦，呢套戲有冇啲咩深刻少少嘅位置咧？我就覺得咧，其實我睇完之後最深刻咧，就係、當阿 Jean 成功進入到 Peter Parker 個世界，喺嗰張床上面捉住佢隻手仔，好似嗰啲床邊悄悄話咁樣喺度傾偈咧。阿梅姨姨講咗咧 ，People like you not because you are special, it is because you are you。即係人哋中意你唔係因為你特別咯，而係因為你係你咯。即係原來咧，即係我哋可以反思到，人哋中意我哋自身根本就唔係因為我哋有啲咩優點，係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就係一個獨一無二嘅存在咯，係唔需要有優點嘅做人，只要你係你，你做翻自己，你就係你最大嘅優點咯。我呢套戲嘅呢個對白係令我印象最深刻咯。你覺得呢？我嘅話最深刻就可能係砌 LEGO 嗰段。因為我自己一直都好中意前期1至3集嘅Spider-Man 啊嘛，即係 MCU 裏邊嘅 Spider-Man。咁 Annette 係一直都係同 Peter 有一個 LEGO 嘅情緣啦，係啦。咁所以去到第4集都再出現 LEGO，俾 Peter 再感受翻佢唔係一個孤獨嘅一個人生活啦，就嗰種友誼啊！仲可以 keep 到去，即係當大家都唔知佢係邊個嘅時候，亦都唔知邊個 Spider-Man 邊個 Peter 嘅時候，都可以繼續延續翻呢一段嘅 LEGO 嘅友誼喺度咧。我係嗰一刻睇到嗰一幕咧係感動嘅，即係原本我都以為我會睇到 MJ 喺天台嗰一幕我應該會喊啦，但係結果我忍到喎，係去到 LEGO 呢段我真係忍唔到啦，係啊，因為當一個人喺呢4年裏邊孤獨咁樣去生活。突然可唔可以叫突然呢？即係有一個唔同嘅改變，就係佢會嘗試翻去接受翻即係同翻以前嘅朋友一齊玩，由一個孤獨嘅諗法變成想有即係想再重新建立翻一段友誼嘅時候，有一種陪伴感。嗰一刻呢，我係真係忍唔到眼淚，真係憋咗出嚟。老師，我老師。遞張紙巾俾你先，架空遞張紙巾俾你。感謝，我講都睇而家呢一刻講完都想喊啊！真心係啊，所以就係咁樣咯。我比較最中意同埋最感動嘅位就係呢一段。咁呢個 podcast 都差唔多錄咗半個鐘啦，我覺得都差唔多係時候啦。我最後為我曾經睇唔起 Tom Holland 做嘅 Spider-Man 道歉啦嚇。以前曾經有少量睇佢唔起啦，覺得佢其實都唔係關佢個人事，係睇唔起個劇本啦。以前睇唔起 Marvel 嘅蜘蛛俠啦，但係而家我重新想認識下 Marvel 嘅蜘蛛俠，或者可以話係 Amazing Spider-Man 之後 Tom Holland 點解會casting 到成為蜘蛛俠嘅演員呢？我而家都喺度重新再做緊功課啊，因為我而家對 Tom Holland 咧開始產生咗一種好濃厚嘅興趣，開始想研究翻佢過去呢10年。好得冇問題，等你，因為我已經睇咗好多年啦。因為由佢喺即係美國隊長內戰嘅時候，我就一直已經追緊啦，係啦。所以如果為咗，即以前一直都有睇，係啦，冇錯。為咗你要對得起 Tom Holland， 對得起 MCU 裏面嘅 Spider-Man， 你就一定要睇翻晒所有之前 MCU， 就係咁咯。OK 啦，我以前就係咁不斷，淨係對 Tobey Maguire 嘅蜘蛛俠有興趣啦。而家我會重新審視 Tom Holland 啦，同埋係咯嚇，我會學到更加多嘢噶啦嚇，追翻起個進度噶啦嚇。OK。咁就
差唔多啦今日嚇，咁啊其他之後可能有啲咩電影啦，或者係有啲新劇集咧，我同愛麗絲姐姐咧都會繼續同大家咧可能會出個 podcast 傾嘅，咁啊拉打遲啲嘅老鼠仔咧都可能會講一兩集，唔清楚，到時我哋再見啦，好唔好啊？愛老師，好好，冇問題冇問題。咁啊大家請訂閱愛老師啦，愛老師嘅 YouTube channel 咧就會係同呢條片協作噶，大家可以喺呢一個片嘅資訊嗰度咧就揾到愛老師嘅頻道噶啦，咁啊差唔多啦，大家好啦，拜拜啦。OK，拜拜。你而家睇緊嘅係太郎君，我哋下次再見，拜拜。Swatch。